人知道我嘅秘密。其實我有妖獸嘅血統。放心，時間會證明一切。唔係我嘅錯，我知係上一代留低俾我嘅。維基，走！人啊，你哋太沉迷物質享受啦！喺呢個美麗嘅都市入面，究竟我哋知唔知道自己係邊個？邊個？妖獸！係，係你？你知道我係邊個咩？知道，你係妖獸。知道啲女人好善變，但係諗唔到會變到好似你咁快。我要順服你啊！你根本唔配得到我。呢次翻嚟，你又想捉邊個？雲基，佢知你身份，快啲走！我唔走。隊長，我驚我哋唔夠能量控制住呢架飛機，翻返去飛機場度降落啊！唔使，就喺呢度啦。呢個都市，我要同佢做揮戰。冷靜啲啊！冇人值得咁樣犧牲啊！我唔係人，我係妖獸。